哇！佢哋今日尋寶啊，真係。哇！我覺得簡直係大開眼界啊！嚟到呢度係啊。嗱，呢個係寶山嚟嘅呢度，但係呢個成個 area 都係寶山。但係呢間咧，我哋首先開始拍咧，因為佢好矜貴嘅啲嘢。咪住先，我哋要講咗我哋喺邊度先。哦 ，OK， 我哋喺荔枝角，香港工業中心，有啲人叫香宮。係啦。咁咧，但係呢度咧，佢呢個位置咧就叫做太陽廣場嘅。咁好多唔同種類嘅衫啦。係 Audrey 話啊，我有好多 OL 朋友都嚟呢度買衫㗎喎，咁樣。冇錯啊。咁我哋講咗好耐啊，第一次嚟。終於明白啦！嗱，我香港我係熟嘅，以前好多時有啲廠啊、body workshop 幫我做嘢都喺呢度。但係通常我做完嘢就走嘅，就冇行呢啲鋪頭嘅。咁今次就開咗眼界啦！我覺得佢哋進步咗好多啦，好啱着啦，價錢非常之抵，真係你唔需要上深圳買嘢嘅。其實嗱，William 咧已經呢度同翻佢，嗰度同我留起佢，我轉頭翻嚟攞咁樣。係啊，我都買得成啦。當然唔係啱我啦，係啱我屋企人啊。嗱，咁我哋係首先講咗呢間鋪頭先啦。嗱，我一見到佢啲衫咧，哇！即刻覺得已經壓雜喎，同埋壓得好靚嘅，好多唔同顏色。佢啲料係都好靚嘅。我 feature 一下先。嗱，有冇睇佢簡單黑色？但黑色得嚟咧，佢係暗紋嘅。我都手忙腳亂，襯咩嘢好咧？咁我首先諗呢個粉紅色咯，呢個粉紅色嘅嚇，咁咧就好正。咁樣着好簡單，咁亦都咧，我手忙腳亂之間咧，咁亦都諗起佢好多種唔同嘅裙啊。但係我諗呢啲裙都好靚啊。喂，但係咧有啲朋友可能就會話：哇，會唔會將着咗之後加齡20年㗎？咁樣即係加咗年齡20年。我梗係唔會啦，睇你點襯嘅咋，其實係絕對冇問題啊。嗱呢件咧我見到哇，因為佢第一佢壓嗰個紋咧壓得比較新啦，呢個紋。第二咧好簡單，一件 dress 着落去咧，好似 T-shirt 咁嚟着咧，對好多人嚟講，即係踢住拖鞋可以着呢件咁嘅衫去買餸。係，同埋壓雜嘅衫咧，大家唔好驚話會唔會好貼身啊？突晒一撅一撅出嚟，係反而唔會㗎。唔會㗎，係啊，千祈唔好擔心啊，因為因為佢識卸落去嘅壓雜嘅嘢係會。嗱呢個裙真係個紮好靚壓得。係。嗱幾簡單，嗱你係咁配。黑色嗱，我諗住配有啲有花紋㗎啦，我覺得太過搶，反而咧我黑色嘅一個 T-shirt 仔就可以襯住佢咧，就係一個粉紅色嘅裙咧，咁樣就好靚，好 Q。嗱，你望下呢件啦，嗱灰紫色好多人中意㗎嚇，灰紫色係好多女性中意嘅顏色嚟㗎，因為咧佢灰得嚟咧就唔係話咁沉啦，紫得嚟又唔係咁豔啊，所以嗱呢個特別壓啦，呢。唔少手工㗎，呢件衫都壓得嚟嚇，條裙又好好夾啦。同埋咧，哇！老闆娘原來好犀利啊！佢自己咧手作手袋，佢做好多手袋嘅。呢啲手袋，我覺得淨係手袋alone咧，其實已經即係值得大家打開眼界啦。即係好開心啊！見到咁多靚嘅嘢嚟到。我哋仲唔同種類嘅手袋好多。睇中咗一件咧喺貨架上邊咧，哇！我覺得簡直有水墨畫嘅。係啊，呢個水墨畫，呢個係外套啊，Audrey 好中意。係。咁咧仲係條帶咧，條帶嗰個綁法咧係好特別嘅，咁扣過嚟咧，中間可以束一束腰。係啦，仲可以束腰，呢個 design 係非常之好。仲有上啲配乜嘢都得啊，其實係。你着外套着啦，或者一個 dress 咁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嗱，講下啲價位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價位咧，標明㗎，呢件喺度拎落嚟咧，298蚊。係。呢件褸嚇，好犀利。咁咧，呢件 T-shirt 咧，嗱，我哋出嚟呢個望下嚇。T-shirt 咧係300蚊兩件，199蚊一件。係啦。呢間鋪頭究竟有冇名嘅咧？呢間鋪頭咧，要揾下佢鋪號嘅名啦。鋪頭個有啦，係 C61，係啦，香宮太陽廣場 C61 Fanny 個鋪頭係啦，Fanny HDM。嗱，佢仲有真係衣車喺度咧，佢真係做手作嘅，係自己做嘅。同埋啲手作好靚，即係好似好有特色。你睇呢個袋幾 Q， 大力推薦啊！真係要，真係好中意呢件，靚到再 pan 下俾大家睇下先。係啦，水墨畫感覺的。佢呢個袋都好啊，佢呢個袋。黑白。
係啊，黑白。同呢個袋 Q 啊嘛，同埋即係望上去唔老土啊！呢個袋即係佢啲 pattern 啊，成個做法。俾大家睇下 William 嘅戰利品先。嗱，我戰利品咧，呢件咧就唔係我自己嘅。呢件咧，因為我弟婦中意紫色，所以咧我買俾我弟婦。嗱，呢一件咧，我中意佢咧。哇，好靚啊！即係呢個真係好靚，佢好即係日本，其實日本好中意呢種顏色咧。而呢個顏色咧，就好似日本30年代 Art Deco 嘅年代咧。即係嗰種感覺啊，又有水墨嘅感覺，但係係西方嘅，有意襯喎，呢啲衫嘅色嘅，完全係好意襯嘅嘢。好，係啊，跟住就呢個咧，我為咗咩啦？我為咗我 niece 買嘅一個衫仔，但係呢個衫仔個料好靚，暗紋個壓軸係暗紋嚟嘅，咁咧就襯呢個粉紅色嘅裙啦。嗱，因為頭先我都話點樣襯佢黑色，但係我唔想黑佢黑啊嘛。咁但係泰國花嘅話，又驚佢哋唔敢着。嗱，呢一個咧就好好啦，呢個。再加埋頭先嗰件水墨。係啊，加埋呢個水墨就好正。好正啊，係啊。係啦。就有件水墨嘅褸。呢個水墨褸就好正。越睇越開心啊！其實男女都着得，我覺得。係啊。係咪好開心咧？睇得。OK。開心。太陽城 Sunny City 第3街 B933，我即刻俾佢吸引咗呢條裙。好，我覺得我哋俾大家睇下 William 嘅戰利品先。嗱，個料好滑溜啊吓，好靚嘅料嚟嘅呢個，其實係一個連身人造絲連身裙，有埋你噶，唔係冇你噶。係吓，好啱好多唔同種類嘅人着，有啲人中意飄逸嘅又好啱啦，即係仙氣又啱啦。咁你甚至你配牛仔褲入邊都得嘅呢個，配牛仔褸。牛仔褸係另外一件，就另外一個感覺嚟嘅。就咁加條 scarf 喺條頸度都可以，係啦。係。咁呢個又係唔同身形人都着得過啊？冇錯，可以自己束嘅呢個位。咁咧呢個裙咧，我拎住咧唔得，我要買咗俾我家姐。咁你諗幾多錢咧？目前價200蚊，得唔得？講多次。300蚊。80蚊。抵到啩？即刻立！你快啲嚟立啊！即立啊！喺度，好多唔同種類嘅裙都有嘅呢度。我自己就睇中乜嘢咧？呢條褲嘅，呢條牛仔褲好特別，佢啲格格係啦。嗱呢度好俾大家 feature 一下。仲緊要咧，就係我哋同阿老闆咧傾個偈咧，佢好多咧係佢哋自己有 designer。有 designer 做嘅嘢，即係仲係香港 designer 做嘅嘢，咁我覺得好值得鼓勵咯。仲有人自己做貨，請本地嘅 designer 嚟設計咧，係好值得鼓勵嘅，即係好犀利咯。仲有人唔會咁樣做，因為好多人唔會咁樣做噶啦，就算啦，韓國拎貨咪算咯咁樣。即係我哋都當然韓國嘅貨都好靚嘅好多，咁但係我哋都希望能夠盡量 promote 即係本地設計師、本地製作嘅嘢咯，嚇。除咗呢條褲、呢條裙之外咧，我自己覺得呢一條裙黑色嘅都幾特別喎，因為佢前面有個袋，好似有個網咁。網布做嘅袋，係啦，咁呢度係好 Q 啊！啊，條裙都好多嘢喎入邊，唔係開佢就算噶喎。呢件褸啊 ，Audrey。呢牛仔褸都好靚啊，係啊！呢個另外 remind 我以前 Tillamook 佢哋嗰個年代最中意，但係咧即係嗰個時代咧就一定有 shoulder pad 好大嘅 shoulder pad 啦，而家就舒服好多啦，冇 shoulder pad，但係個 cutting 嘅各方面都好靚，叫做 patchwork 咁咯，patchwork 做埋一齊嚇，拼貼咁樣。係啦，拼貼嘅，而家中就好舒服，個格位又夠舒服喺呢度，即係唔係話好緊啊、好窄嘅格位，好舒服。嘅格位係，我哋啲觀眾好笑啊，成日都話哇，俾你講完之後又真係好似好靚喎咁。咁真係靚噶嘛？好啦，嗱呢個就係工作人員制服啊！呢間鋪頭入邊咧，佢親身示範咗頭先我話靚嘅嗰條黑色裙咧，嗱佢就襯得好好啦。對鞋好有型啊！上一對真係係啊，Dr. Martin 啊，冇錯。咁呢條裙跟住上邊呢一件嘅外套啦，呢件外套咧。花仔外套咧，你咁睇佢嘅話咧，一定哇咁老土，我唔中意啦。梗係嗱咁樣襯就得啦。係啦。所以問題咧，所有嘅衫都可以靚嘅，問題你點樣襯嘅啫。
好，咁啊，多謝店員親身示範啊。好。都係地下呢個咧 PP2 就 A93 係啦 PP2 A93 咪 A15 都係佢喎，呢度係。咦 William 係嚟呢度揀嘢，點解咧？嗱，我係途經嘅，咁我見到一套咧，其實真係阿奶奶都可以着嘅，即係仔女結婚啊，咁奶奶着係好靚啊，咁奶奶可以着得恩啲噶嘛，咁呢個都係恩嘅。其實咧，我係中意啲 mix and match 嘅嘢咧，譬如呢件衫咧，如果我會教人着咧，譬如我哋啲靚女啦，後生靚女咧。襯牛仔褲咯，淨係上身啊！講緊係啊，上身襯牛仔褲幾正啊！我覺得可以襯翻件黑色 blazer 添啊，都得係啦。咁咧就，但係成套嘅話咧，真係奶奶可以着啦，外母奶奶都可以着嘅呢件啊。因為有時你買啲人話啊去飲點一年，其實咧重災區就係飲嘅衫，飲衫係重災區嚟嘅。你揀得唔好嘅話，所以好小心係啦。但係呢個係真係為咗去飲而着嘅，呢個可以嚇。咁咧。亦都可以望到呢件啊！嗱，呢個咁樣襯咧，你襯好堆嘅下邊就得啦，係啦，係咪？好嗱，其實嗰啲 cutting 咧有啲好玩嘅嘢㗎。嗱，我就會拎開呢個啦，我會拎開佢走咗。但係呢個 cutting 幾正，個料同埋個 cutting 啊，即係成個 shape 好靚。嗱，呢一套咧，我哋喺入嚟嘅時候咧，一望到其實係件恤衫啦。係。咁呢件唔係真係背心嚟嘅，即係有啲晚裝 feel 嘅其實。咁啊，老闆娘咧襯得好好，黑白色，黑白咁樣襯係好正途啦。條裙又靚啦，個料同埋個型啊，個 shape 好靚。我比較麻麻地咧，係呢個皮帶啫。呢個可以拎走嘅，可以換㗎嚇。多咗啦。如果係我哋嘅觀眾嘅話咧，盡可能唔好要呢啲嚇。OK，呢個可以接受，但係咧唔係一定白色㗎，因為白色襯咧係靚，即係標準噶啦。律師上庭打官司都可以嘅，呢個係。咁啊，但係咧，即係亦都好多俾人哋覺得，哇！每次酒樓經理啊，咁都有俾人感覺咯。嗱，如果你換咗一個色，係啦，你要換一個粉色咁樣襯，係咪另外一樣個感覺咧？你配翻黑色裙都好好喎。不過我哋收尾擰翻轉頭先發現咧，原本以為佢係長袖嘅褸，原來唔係。你望下呢度 Audrey， 其實佢係呢個係襯埋一齊嘅背心，但係都係背心。但係呢個位咧唔係袖嚟㗎，好似個 cape 咁啊。係喎，好飄逸啊！呢個好有型啊！你見到嚇，非常之正啊！我哋成日話係啦，唔係就係呢啲細節咁樣睇佢嘅。冇錯。而呢條裙你本身唔係咁樣襯一 set，你可以襯其他嘢都好靚啊。襯褲又得。就算咧，如果你係白色嘅話咧，我襯全部白色嘅褲，咁樣襯呢件 jacket。咁你佢腰帶咧，可能你比如腰帶係另外一串嘅唔同嘅腰帶咧，就會正好多嘅白色嘅話。但係呢件褸，我覺得真係唔錯。係咪因為佢摸上手都係啲西裝好料，因為唔係貴嘅料，當然係人造纖維啦。但人造纖維有好靚又唔靚咁，有啲好靚嘅咧，你摸落去最緊要佢滑溜。滑溜得嚟咧。同埋佢係墜啊，仲要摸上手咧，佢係冇焗噶。你知道佢要摸上手嘅涼嘅，你掃落去嘅涼嘅話咧，咁啊自然咧呢個料着上身你都好舒服噶啦會。咁所以就算呢件衫都係啦，摸上手都係滑溜，都係啦，都係滑溜嘅，係啦。所以料係好重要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嘅料如果唔係滑溜嘅話咧，着上身，尤其天氣熱嘅時候咧，你流汗嘅話咧係好辛苦嘅着得。係 ，OK， 好。咁啊，大家記得啦！嗱，呢度就有飲衫啦，又有翻工衫啦，又有上庭可以做着嘅衫。係啦，即係律師上庭都得啊。咁啊，仲有啲壓紮裙啦，係啦，褲啦。嗱，但係呢個裙好特別嘅呢個壓紮，壓得嚟個感覺咧係好正。咁啊 ，William 又有啲戰利品喎喺呢度。哦，我有戰利品啊喺度，當然唔係為我，唔係為我自己而設啦。通常我係為咗我啲街坊，為咗我屋企人、朋友啊咁啊，為咗佢哋而襯。呢個戰利品咧，呢個係即係我諗起屋企啲女性嘅親人啊。咁咧呢個即係粉紫色咧，其實好多人中意，好啱好多人着嘅。我好中意個 shape 啊。係，喂，你真係坐飛機最好啊，着上去咧。
即係你攣埋一齊，你瞓覺又得，乜都得啊，完全可以。佢仲有多色喎，除咗呢隻。係啊，嗱呢個又黑色啦，黑色就好多人都容易着啦，黑色呢件款一樣，襯埋裙褲。係咪好好睇咧？就算呢個襯呢個紫色都好靚。嗱呢個咧黑色咧就係全黑。我首先睇到黑色先嘅。係。跟住 William 又見到，咦，仲有其他色喎。係啊，咁咧呢個襯呢個裙褲啦。哇！呢個唔使講啦，好靚咧，咪好容易着咧。如果你着得，好多人中意簡潔噶嘛，咁你簡潔都有時簡潔就好悶嘅。係。但呢個簡潔咧就一啲都唔悶咯。嚇！呢個咧其實咧呢個粉紫色嘅衫咧可以襯呢個嗱，教你襯顏色啦。哦，呢個灰。係啦。係啦。咁樣你可以襯灰色啦，係咪咧？冇錯。好好啊！咁咧仲有咧就係我都其中一件我都好中意嘅一件。細細地窄身嘅 cardigan， 佢都好多色嘅。呢個料同埋呢個壓嘅褶咧係比較特別嘅。係喎。係啦。有啲細網嘅。係啊，細網嚟㗎，靚好多。咁亦都咧好多顏色。米色襯粉紅色。係。嚇，亦都有米色襯 khaki 啊，呢個深 khaki 啊，呢個好特別嘅顏色嚟㗎，係咪？嚇。所以大家 play with colours 成日都係啦，好好玩啊！喺呢度襯嘢。咁啊，講下啲價位先啦。呢啲壓褶衫係大約咩價錢咧？其實咧都係好多咧，即係200零蚊啦。有啲料譬如輕強啲嘅料，嗱同樣輕強啲嘅料咧220。比較重即係重手啲嘅料咧，都係280到嘅咋，係啊。咁咧所以咧好啱大家。一定係啊！你成身着埋，即係買2套都1000蚊有找。反而咧，我又見到呢條裙喎，William。呢個咧就好令我諗起60年代啦。係啦。mini skirt 嘅年代，但係後來咧 ，Chloe 啊，Miu Miu 佢都做過類似嘅款嘅。係。嚇！哇！我真係要問下老闆娘啊，咩價錢？老闆娘？380。380咋？你諗下，買埋手袋買埋鞋都有1000蚊有找啊！好犀利啊 ！OK， 細節加大都有啊，老闆娘話。好啦，一次過滿足幾個願望啊！呢間鋪頭。好。哇，搞唔掂啊！啱啱喺貨架又見到一條靚到不得了嘅。即係我簡直係好特別啊！呢個 metallic 嘅。係啦，即係灰啊！好開心啊！呢個即係佢 highlight 嘅，有呢個位啊，即係呢個太陽集嘅裙褲做得好靚。即係個 shape 咧唔係咁容易做嘅，因為我自己做貨，我自己知啦。太陽集係好難處理嘅，其實，即係 cutting 啊啲嘢咧，即係你點樣能夠拼得埋一齊咧，車得埋一齊再壓集啊，咁都好難嘅。咁咧佢呢度係幾靚，做得係喎，一啲都冇啊，甩甩突突嘅，全係好 smooth 嘅，嗰個即係嗰個車工。喂，講緊又係250蚊到嘅啫喎。係啊，250蚊到嘅咋，係啊，係啦。我都唔好意思講價，優惠到。直立。後邊嗰條黑色都係色藍，黑色都好靚，因為我覺得佢個太陽集靚啊，因為做得。我哋繼續喺香港啦 ，AJS 呢個鋪頭啊嚇。嗱 ，William，我哋要平反一下先，因為最近咧有啲人咧，尤其是啲後生一輩噶啦，就話喂，而家都係啲上咗年紀人先着牛仔褲噶，我哋而家着家褲噶啦。嗱，我一定唔同意啊嚇呢樣嘢。我要買好恩嘅。呢條咧，我本來買咗條咧，俾我個 grandniece 喺澳洲。咁咧，然後跟住發現，哎呀唔係喎，佢好細個，雖然佢好高大啊嚇，12歲，但係始終即係細路女咧，條腰頂開24嘅啫。咁起碼佢最細26都唔緊要啦，買咗佢。撐俾大家睇下牛仔褲。撐開佢，個料好靚，個料真係好靚。嗱，點樣揀牛仔褲係靚料咧？William 教下大家先。嗱。其實咧係睇佢洗水咯，咁呢條嘅洗水好輕嘅啫。咁咧，即係而家人唔中意着硬嘅，即係有啲人中意啦。啊，冇我着，即係佢仲係揸緊呢個電單車 ，Harley Davidson 嗰啲梗係硬牛仔褲穿窿嘅，着到即係3年唔洗冇所謂。但係好多人唔係噶嘛，尤其而家啲少女咧，佢哋最緊要咧顯露身材啦。咁呢一排就好興闊腳牛仔褲，闊腳得嚟咧，即係唔係話 bell bottom 同埋窄又闊，唔係。A 字落嚟，但係條腰係高腰，咁你身材好嘅話咧，係完全着得到出嚟嘅。配背心、配 bra top、配好多種類嘅嘢都得嚇。
咁所以呢個就叫洗水洗得好啊，係咪啊？呢個洗即係比較輕嘅洗水，有啲洗水係比較係勁嘅洗水咯。係。咁咧，但係咧，因為你咁樣嘅洗水咧，你襯好多嘢都得嘅，可以着嚇。咁咧呢條帶呢個皮帶仔咧，咁我都覺得可以接受嘅嚇。正常嚟講咧，我覺得豹紋咧好多時真係即係比較成熟啲嘅女性着啦。咁但係咧呢個咁嘅配搭咧，我覺得後生10幾歲嘅都可以着。好，咁所以我哋就絕對唔同意話淨係興瑜伽褲係嘛？係啦，唔得，瑜伽褲有時即係身材，除非你真係好好啦，瑜伽褲你自己好小心啦。最緊要着咗上去之後咧，你照鏡，全身鏡打側照一照咧，你即刻唔敢着噶會吓，自己小心啲啦。着出街有時以為你自己以為好正啦，其實唔係一定噶。好，其他人眼中係受罪噶啦。俾條後邊大家睇下，好冇條褲嘅後。好。但係即係佢個 shape 好靚啊，科得好靚啊，布料個 cutting 靚咯。好，呢度係咪有少少嘅彈性嘅咧？都唔止，唔係少少啊，好多，好彈下㗎呢個布，呢個第一斜紋布啦，呢個唔係 elastic， 但係佢係斜紋布本身就有彈㗎啦，已經就上身。但係如果你想彈嘅都有彈嘅咯。同樣個款咧，有件係白色嘅。哇！呢個係咪好正？豹紋好犀利啊！呢個袋呢個就呢個堅咗少少，但係都有人中意嘅。但係我中意個褲嘅褲管本身係好直、好墜、好靚。係好夠墜咯呢件嚇。有啲人中意着白色，嗱，好多人好多年冇着過白色牛仔褲噶啦，係時候咧，大家要諗一諗啦，因為起碼市面上你見唔到好多人着緊咧，咁你着咧就會先過人哋咯。咦？但係會唔會驚顯肥咧？着白色牛仔褲？其實冇嘅，你靚就係靚噶啦，唔會顯肥噶。其實珠圓玉潤一樣咁靚嘅，係都唔緊要，都可以着。係啊，絕對可以着啊！同埋呢個褲型靚啊，着上去即係你可能嗰對鞋可能厚底啲咯，高少少啦。高少少嘅話咧，影得你腳更加長添。呢種褲型。講下價錢先啦，呢條牛仔褲啊，你講緊嘅。老闆娘咩價錢啊？200㗎咋？聽到佢把聲啊嘛，200㗎咋？好，又係香工啊！係又香工啊！嗱，留意住呢間叫做 AJS